老豆呢个角色永远都系最吃力不讨好，大大细细嘅事都系由我哋一力承担。虽然我记住咗佢最中意嘅零食，但系就计算唔到佢嘅成长速度。我知道去到某个时候，我哋嘅距离就好似平行线一样，喺旁边，但系唔会相遇。佢哋会有自己嘅生活，而未来一啲都唔容易行，甚至令佢哋忘记咗咩系笑容。喂，点解你打嚟问嚟问去都系问呢啲问题嘅啫？喂，可唔可以揾？每一件小事都会触动佢哋嘅神经。我能够做嘅就系为佢遮风挡雨。仲有就系唔使佢为我嘅事而操心。一直以嚟，我都打算默默地为佢嘅将来作准备。就算到咗离开嘅时候，我选择咗为自己、为阿仔做最好嘅计划。其实我哋可以坐低，好好地傾一晚，令我清楚知道你嘅成長。我哋都敵唔過時間，我希望你知道阿仔，我爱你。